今次嚟到嚴冬期嘅日本，一連8集，我哋將會帶大家去爬唔同嘅 technical 同埋攀冰路線。唔想錯過呢啲咁精彩嘅路線，記得 like 我嘅 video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我哋今集要爬嘅就係八岳最高峰赤岳，佢有好多條行山路線，包括文三郎尾根同埋地藏尾根。我哋今次選擇嘅路線就係位於赤岳西壁嘅主陵路線，屬於一條技術型攀登路線。茅野市位於取火湖東南面，由於佢嘅地理位置好近八岳，每逢登山季節，呢一個小鎮就會充滿晒登山客。我哋今次去嘅就係南八岳，以赤岳為最高峰，附近亦都有好多著名嘅山峰，例如天狗岳、硫磺岳、阿彌陀岳。成個八岳山脈入面都有好多山屋可以入住，所以八岳連峰縱走係一個好著名嘅行山路線。如果天氣好嘅話，喺赤岳上面仲有機會可以見到富士山。呢度係茅野 JR 站，我哋等緊個巴士上美濃戶口。出面已經落雪啦，因為呢個係近期日本落大雪，連呢度市區都有雪。上緊去美濃戶口啦，跟住但係突然之間呢，巴士司機就停低咗，因為呢而家地下開始有雪啦，跟住呢，佢就開始喺度裝雪鏈啊。我哋喺美濃戶口啊，起行啦！由登山口出發，有2條路線可以上到山屋。我哋選擇咗北澤去赤岳礦泉方向。行下，突然之間有一團黑色嘅身影喺我面前出現，佢就係生活喺高山上面嘅長中山羊。行咗大概3個零鐘，我哋終於到達赤岳礦泉。佢1年4季都營業，冬天仲有一個人工冰瀑俾人練習攀冰。好，而家朝早7點半，出發！呢度就係行者小屋啊。跟住之後呢，我哋就會經文三郎棧道咧上赤岳。我哋而家上緊文三郎尾根，下面遠處望嗰度就係行者小屋。而家見到上面咧嗰度咧已經有2個攀爬者啦，佢翻100零米啦，跟住就可以橫過去啦。上到嚟文三郎尾根嘅分叉口，呢度我哋就要開始着裝備，準備橫越過去第一個 belay station。我哋條路線就係由呢度上去，跟住咧沿住呢個岩石上去啦，呢度就 Tish 2啦，跟住咧就係呢個雪坡一路上，跟住沿住上面嗰堆石頭咧一路山頂啦。第一個 pitch 係岩石同埋雪嘅 mix 路段，亦都係成條路線最難嘅部分。咁我哋而家 set up 咗 anchor 啦，準備開第一個 pitch， 就係上呢度啦，呢個突出嚟嘅石頭。OK，let's go。咁而家排緊第一個 pitch 啦，咁而家準備到我 follow 啦。有別於傳統攀登 ，Alpine climbing 好多時都需要用上冰斧同埋冰爪去攀爬，因為有時啲路線手位、腳位好細同埋好遠，加上有積雪，有時用 Ice Tool 先至方便攀爬，同埋喺咁凍嘅環境下，徒手攀爬同埋着攀石鞋都係唔可行嘅方案。喺
喺攀爬過程中，我哋都要不斷轉換用手或者 Ice Tool 去攀爬，善用地形同埋周圍嘅環境去攀爬。我哋而家開始第2個 pitch 啦，呢個 monolithic anchor，而家繼續上 ，go。第2個 pitch 係一條長達200米嘅雪靈線 ，mix 咗好多岩石喺中間，有少量嘅攀爬。其實而家畫面嘅位置先至係 Pitch 2嘅 Belay Station。有時我哋都會因為路線嘅長度、anchor 嘅大風程度去改變我哋 Belay Station 嘅位置。由於路線長達200米，所以中間我哋要揾適當嘅位置去設置 anchor， 方便攀爬。I'm safe off Belay。Kevin 都想埋你啦。上面嗰度係頭頂啦。繼續第3個 pitch。嗰度就係柯尼堂啦。OK, climbing。由於剩低嘅路段係比較簡單嘅雪坡，所以我哋拆晒 anchor， 同步攀爬上去下一個 pitch。One ball Belay， 唔好鬧我哋，波就得㗎啦。呢個波冇咗。太冰喺度。第3個 pitch 係一條35米嘅岩壁，相比第1個 pitch， 佢嘅難度冇咁高。由於我哋今次嘅路線以技術型攀登同埋攀冰為主，所以我哋要用上一對嘅技術型冰斧。佢嘅尾部有手柄，方便我哋發力。
如果淨係行山嘅路線嘅話，我哋就會選擇用一支長嘅冰斧，方便平衡同埋 self-arrest。爬完下面個岩壁，第4個 pitch 係一條50米嘅簡單雪靈線。哇！終於見到太陽啦，超靚啊！上面嗰度就睇我啦。I'm safe。第5個 pitch 係一條40米嘅石嶺啫，呢度開始啲 anchor 同埋煲嘅位置唔係太明顯，要小心揾路。唔同嘅路線會有唔同 protection 嘅方法，有時我哋都會帶上 nut， 冬天就可以唔使帶 nut tool， 因為我哋可以借用冰斧嘅頭去幫我哋借力收返粒 nut。由於我哋係用冰斧去勾住啲岩石發力，我哋好難感覺到手位穩唔穩陣，所以發力嘅時候記得要留意唔好喐到兩把冰斧，如果唔係就有機會甩出嚟㗎啦。有時揾唔到啱嘅位置去放冰斧，可以試下改變下位置。冰攀好玩之處就係所有嘅手位都係自己創造出嚟嘅，不過要留意攀爬嘅時候，千祈唔好跌咗啲冰斧。好黐線喎呢度，我哋有冇爬錯線啊？冇啩。啊，犀利犀利！第6個 pitch 大約40米，沿住中間雪同埋岩石夾雜嘅路段，直接爬去下一個 pitch 嘅 belay station。其實呢一個 pitch 我哋爬錯咗去左手邊嘅山脊，路線嘅難度即時大增，應該喺中間凹入去嘅雪坡直接上去就得啦，所以大家記得唔好爬錯啊！認住畫面呢個凹入去嘅溝連，呢一度先至係正確嘅路線。爬完呢個 chimney 之後，上面就係下一個 pitch 嘅 belay station。I'm safe off belay。第7個 pitch 係一個比較簡單嘅岩牆，大概40米。
幫你。最後一個 pitch 係150米嘅登頂路段，呢度已經唔需要任何工具同埋開 pitch， 可以直接爬上去山頂。雖然赤鱷主陵喺攀爬難度上係一個比較容易嘅路線，但係由於佢嘅 pitch 數量好多，同埋喺好低能見度同寒冷天氣下，揾路同埋攀爬都令到用嘅時間多咗。最後我哋爬咗差唔多9個鐘，所以大家要預多少少時間，唔好睇少呢條路線啊！我哋上到嚟頂上莊啦，前面就係赤鱷嘅山頂啦，超級大風喺度。請我主靈上到嚟啊！到底啦我哋走人啊而家！就係今晚嘅山屋啦，赤鱷礦泉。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啦，就係火鍋。